歡迎大家返到嚟妙想天開，繼續我哋嘅北京之旅啦。話咁快呢，嚟到旅程嘅第6日啦。今日嘅行程呢就非常之豐富啊！朝早就去前門大街啦，之後呢就會去八達嶺長城。去完八達嶺長城之後呢，夜晚呢就會去鳥巢水立方，最尾呢仲去埋什剎海睇下個夜景添。未訂閱我哋妙想天開嘅，盡快訂閱啦！一早呢，我哋就嚟到前門大街行下街先。今日呢就好好天啊，食下呢個門釘肉餅啦，行下街。呢度呢有北京市集，買啲紀念精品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餅店啊，好多手信呢都可以試食嘅喎。咁我哋呢都喺度買咗少少手信啦。之後我哋就繼續行呢條街啦。朝早呢就好舒服喎，亦都好清涼，天氣好好啦。呢度有間好出名嘅涮肉，咁我哋冇食到啦。吳裕泰茶莊啊，咁多人排隊嘅，係咪買茶葉呢？唔係啊，人人都喺度買茶味嘅雪糕啊。就係呢間吳裕泰茶莊啦，10蚊一杯雪糕。另外呢，鮮魚口啲橫街裏邊呢都好多餐廳嘅喎。時間所限呢，我哋就冇特別入去行啦。都一處晨早都大排長龍去食烤鴨啊！天氣真係好好啊！試下呢個門釘肉餅先，都唔錯啊，幾好食嘅。裏邊啲餡料呢就熱辣辣，全聚德呢度都有分店。北京御貢市集，呢條街呢就好寬闊嘅，前門大街兩旁呢啲鋪頭呢亦都係好集中啦，食嘅玩嘅紀念品乜都有。所以嚟北京呢，就不妨可以嚟前門大街度行一行啦。出到嚟呢，就會見到鐘樓鼓樓啦。其實行成條街呢，如果你會就咁行嘅話呢，半個鐘到都可以行完噶啦，唔係好長嘅一條街。但係呢，出咗嚟之後呢，call 車呢就好難喎，冇乜位可以即係停到車上車，所以如果要 call 車去第二個地方呢，就真係預早時間嚟 call 車啦。咁我哋 call 完車之後呢，就直接去清河高鐵站啊。本身呢，就諗住返酒店放低啲行李先嘅，不過呢，實在有啲時間緊迫啊，因為趕住要搭高鐵車啊。清河高鐵站去到八達嶺呢，其實唔係好耐嘅啫，20零分鐘到嘅啫，好快就嚟到呢個全國最深嘅火車站啊！所以呢啲職員都提我哋要小心啊，扶實啲手柄啊，唔好話揸住個電話影相啊咁樣。因為搭呢條扶手電梯呢，都搭咗好耐先上得返地面。今日嘅天氣呢，好好啊，同埋係超大風啊，所以呢，吊車呢係冇開啊，淨係開咗地面纜車嘅啫。呢度就係八達嶺長城啦。咁我哋行左手邊行去地面纜車站呢，都要行10幾分鐘喎，因為北面長城冇開，淨係開咗南面啫。咁我哋沿住呢條路呢，一路行一路行，行10零分鐘呢，先可以去到纜車站啦，咁樣。叫地面纜車，同埋步行登山呢都係呢邊嘅入口嘅。咁我哋呢就買咗係100蚊張飛，就係地面纜車上山啦。咁之後呢就慢慢行返落嚟嘅，都有啲小賣部啦。咁如果你買嘢嘅話呢，佢就可以有啲印仔可以吸下紀念嘅印。食嘢就冇乜好食啦，咁啊食下啲麵啊咁樣。因為你啲餐廳咧喺晒另外一邊啊，
我哋冇專登行過去另一邊，所以咧就隨意食啲小食啊，同埋食個麵咁樣就算啦。不到長城非好漢啊！最抵撐咧就係纜車站下邊咧有呢個免費寄存啊，係唔使錢嘅。咁啊，用微信掃碼咧就可以開門噶啦。咁我哋將啲行李咧就可以放喺下邊啦。然之後咧就嚟到呢個八達嶺嘅纜車站，準備坐呢個地面纜車就上去南邊嘅城牆啦。其實咧搭呢個纜車咧真係超快，我諗唔使5分鐘就已經上到去南4樓噶啦，係好快嘅。大家睇到個車速，因為太大風啦，所以佢吊車咧就冇開嘅。咁坐呢架地面纜車咧就一定係好平穩噶啦，同埋好快就上到嚟高處嘅南4樓啦，慳翻唔少嘅腳骨力啊！因為我哋之後行落山咧都要行咗8個字、8、9個字啊。上到咧天氣真係好大風啊，所以咧太太啦、阿仔阿女咧都唔夠膽繼續行上去啊。佢嘅風咧簡直係香港嘅10號風球啊！你係企都企唔穩，直頭會將你個人咧吹倒嘅會，所以咧真係要非常之小心，尤其是揸住個電話啦。咁影相咧都要特別小心。影出嚟嘅風景咧亦都非常之靚啊！就上到嚟呢個南4樓啦。大家都非常之小心翼翼啊！上去咧都還可以，但係落返去城樓咧就真係好小心，尤其是咧佢每級咧都係好斜嘅，個斜坡好斜。但係風景咧就真係好靚嘅，人咧就唔係好多，因為4月6號咧就係佢哋春假嘅最後一日啊，所以咧人流咧就唔算好多，因為可能啲人咧已經開始返屋企啊。朝早咧啲車飛咧就賣晒，所以我哋又要買中午嘅飛嚟。可想而知咧，朝早咧就應該好多人㗎啦，但晏晝咧就反而 OK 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咧其實喺城樓上邊逗留嘅時間唔係好長嘅啫，因為其實好大風啦。咁我哋都係上去影下相、打下卡，然之後咧就沿翻側邊嘅步道咧，就可以慢慢行落山喎。咁樣就會有2種嘅體驗啦。一種咧就係搭纜車慢慢上嚟啦，之後咧就我哋可以慢慢行落山，沿途又可以影下相。行咗大概8至9個字咧，就落返嚟下邊啦。下邊咧都會有返啲紀念品嘅商店咁樣嘅，有八達嶺呢啲打卡位啦，一定要嚟噶啦。所以都超多人喺度排隊打卡。出去咧就關內噶啦，萬里長城。咁出返嚟呢度咧就好多餐廳啊，咁我哋咧就冇特別喺度食嘢啦。攞返啲行李之後咧，我哋就去返八達嶺嘅高鐵站，準備就坐高鐵返去北京北站啦。嚟到呢個西直門嘅海德摩啊，呢個商場咧就直頭喺北京北站嗰度嘅喎。咁我哋咧就上去揾嘢食啦。因為我哋晏晝咧都係淨係食咗啲小食嘅麵包啊，同埋食咗啲麵嘅啫。晚餐咧入到嚟呢個商場，咁我哋咧就預先喺個鐵路嗰度咧就已經係排定隊噶啦。嚟到呢度有間叫西十二牛扒，咁佢係一間半自助餐廳嚟嘅，出邊嘅所有小食、披薩、炸雞、飲品、甜品、雪糕，全部有飲任食嘅。只需要點一個主餐就可以㗎啦。咁我哋都會揀咗4份牛扒啦。飲品佢都好多唔同嘅選擇喎。最緊要佢價錢就唔貴啊。
每個扒呢都係100蚊或者100蚊鬆啲，小朋友就幾十蚊嘅啫。但係出邊你見到啦，好多熟食啦、壽司啦、炸雞、披薩、雪糕，好多選擇㗎。所以其實重點呢就唔係嗰塊牛扒，重點呢係出邊嘅自助吧。大家睇下，披薩都有咁多款啊，全部新鮮熱辣，亦都會有幾種湯可以飲嘅，唔錯喎。雪糕都有好多種，所以呢個價錢呢，大概100蚊一位嘅話呢，其實都幾抵食嘅，仲有凍海鮮添啊！即係有啲蝦啊咁樣咯。呢度都有唔同嘅沙律同埋醬汁、水果，仲可以整呢個雪花冰添。一人一塊牛扒嚟到啦，即煎嘅牛扒，非常之嫩滑。我哋就可以即煎啲牛扒啦，幾正。可以煎返自己適合嘅生熟程度。另外呢款呢就煎好咗嘅，咁都唔錯喎，幾靚喎啲質素，我覺得外脆內嫩，裏邊呢亦都有肉汁嘅，真係唔錯，幾好食啊！外邊亦都會有啲甜品啊、小蛋糕咁樣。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啲雪糕啦，有啲青口啊、炸雞，有啲煎魚柳。我哋食飽飽之後呢，就離開呢個商場啦。我哋今次就冇 call 車啊，因為 call 車嘅地方呢就相對遠啊，所以我哋直接搭地鐵嚟到呢就國家體育中心。咁樣就可以影下鳥巢啦，同埋左手邊嘅水立方夜景呢就非常之靚啊！所以我哋就喺附近呢影下相、打下卡啦。咁啱呢就係張傑嘅演唱會啊，所以非常之多人喺裏邊啊。我哋都急急忙忙呢影幾張相呢，就準備 call 車走啦。點解呢？因為裏邊呢幾萬人聽完演唱會出嚟嘅話呢，搭車啊 call 車都非常之困難啊。所以呢，我哋呢好匆忙咁影咗啲相呢，就即刻走啦。其實幾舒服嘅。我哋就喺度 call 車啦，喺水立方門口就 call 車，就夜晚呢就去一去什剎海，睇下仲有咩嘢睇先。搭車就唔係耐嘅，10分8分鐘到。嚟到嘅話呢，其實呢啲鋪頭呢都閂晒門嘅，原來啲餐廳鋪頭大部分9成9都閂晒門㗎啦。咁我哋呢喺附近度影下相，影下夜景。咁同埋呢越夜呢就越凍啊，得個4月頭嘅時間呢，得個幾度嘅氣温啊。所以呢，我哋影下相都走啦。完成咗我哋第6日嘅北京之旅啊！聽日呢，我哋就會最後一日喺北京，然之後就搭飛機走啦。密切留意我哋妙想天開啦，拜拜。